歡迎嚟到我玩咗千幾個 cycle 嘅 Oxygen Not Included 殖民地。嚟緊呢幾集咧，我會整幾條短片去介紹喺呢個 base 上面用到嘅裝置啦。今集想講嘅係人工太陽。我已經殘到見唔到。通常我哋用太陽能板發電嘅時候咧，咁都係放喺太空啦，因為太空先至會有陽光嘛。陽光係啦。咁咧 which 我都有用，咁呢度一排太陽能板。咁但係當覺得上邊都唔夠嘅時候咧，咁其實喺室內咧都可以整到嘅。咁我做嘅方法就係將好多 shine 筆放落呢個格仔度。咁但係啲 shine 筆咧，其實你唔使餵佢，唔使理佢咧，佢自己都每個 cycle 都可以繁殖到一個下一代出嚟。咁所以咧，只要塞晒佢入去之後咧，你塞得夠多嘅話咧，咁就會好似呢度咁啦，有足夠嘅產生足夠嘅光咧去發電啦。咁有幾多光咧？我哋睇下先啦。呢度咧，哇，就係差唔多幾萬個流明。好啦，咁問題就係點樣可以塞落去？咁我哋可以趁呢個時候再整多兩塊，因為我覺得我而家開始唔夠電。順便整埋電線先。咁上面嘅格咧就當然係用 Windows Top 啦。係用玻璃定係用鑽石都 OK，咁鑽石唔可以貴，梗係用玻璃啦。個分佈照翻呢個咁樣起啦。喺度門俾佢。咁點解要留一個格咧？唔封實佢咧，就係因為 shine 筆，如果佢之後俾人封住咗嘅話咧，佢就唔會發光，佢有一個 confined 嘅 status。咁所以咧，呢個裝置個 trick 就係要用一滴水去封咗出口，等佢唔好逃出嚟，而唔真正咁樣封實佢。好。咁除咗放滴水之外咧，我哋準備呢個輸送帶咧，就係放啲 shine 筆嘅蛋落去嘅。好，咁而家我哋準備定一格水。太多啦，即刻收水，唔使咁多水。好，另外一個人都整一格啊。哇，咁快送到嚟啊！好，基本上咧，咁呢兩個嘢就任務完成，可以拆走佢。好，幾多水都唔重要，少少水就得㗎啦。跟住我會起一個 sweeper 喺度，點解咧？就係會收集啲雞蛋，咁啲雞蛋可以收翻出嚟，跟住再剝碎佢做石灰之後用嚟煉鋼用啦。好啦，咁呢條軌咧，呢一條 conveyor belt 就係收集呢啲雞蛋嘅。咁再加埋啲電線，咁其實啲雞蛋喺邊度嚟咧？就喺上邊嚟嘅，雞蛋就喺呢度嚟嘅。咁整咗一間屋就係養呢啲 shine 筆啦。sorry 唔係雞蛋啊，總之就係蛋。咁啲 shine 筆有一個sensor 數住佢有幾多隻筆喺度咯。其實啲 shine 筆如果佢食好住好嘅話咧，佢個 reproduction rate 就好快下嘅，咁即係60% per cycle， 即係佢兩個 cycle 就會跌一隻蛋落嚟。咁所以呢間房其實佢 shine 筆嘅生產係都好快下。
咁如果佢冇得食冇得而你唔食佢，佢唔食佢唔理佢嘅話咧，佢個 base 咧就係7% per cycle。咁所以佢喺25歲之前咧7%，佢點都會生到一隻蛋出嚟。所以咧呢啲咧就抌落去咧，韞住佢咧，就唔理佢就得噶啦。我哋要鎖翻道門先最好。之前唔記得鎖，佢光度睇唔到，搭翻過嚟咯。咁所以佢一繁殖呢度超過6個蛋嘅話咧，6個就係啱啱呢間房嘅大細，7個嘅話應該就會太逼啦。咁就如果6個嘅話，就會打開呢道門，咁再跟呢個 auto sweeper 咧，就會將啲蛋掃入去啦。咁呢度剔咗，要啲 shine 筆嘅蛋就會掃入去。咁另外有啲 phosphorate 就會係就係放喺呢度咯，呢度餵佢咯。OK， 好啦，咁掃入去，佢就會自動跌落去咯。跟住就成個嘢等假以時日咧，佢儲翻幾百粒蛋嘅時候咧，咁就會好似呢一排咁樣，就會好似呢排咁就會有足夠嘅光線去產生免費電力24小時，即使有冇流星雨都好都唔重要，因為佢哋係24小時都會發光發熱發亮嘅。係啦，咁剩翻啲蛋殼會去咗邊咧？我就會拉咗落嚟喺度地圖下邊，喺度跌出嚟嗰啲就係其中一個蛋殼。咁個蛋殼呢啲就可以收晒出嚟，咁放落個 rock crusher 度，喺度生產啲石灰咯。OK， 咁所以咧，咁呢個就係收集啲蛋殼啦。啱啱覆蓋到呢兩格嘅範圍咯。好啦，咁今日呢個就係今日嘅介紹，人工太陽，希望你哋鍾意。